好，今日我哋就做呢個星洲海蝦煎麵，咁呢個餸咧酸酸條條咧就啱晒夏天食噶啦。好，而家開始。咁我哋啲蝦咧就開咗邊嘅，咁就用蛋白漿炸咗佢先。而家燒紅隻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俾少少底味落去，少少鹽，俾少少味粉，俾少少生粉。好，咁我哋咧知道啲油差唔多夠猛咧，就可以開始炸啦。我哋落咗一半定咗型咧，就留翻起佢先，跟住再落埋另外嗰半。好啦，等佢都定咗型咧，就將頭先嗰啲擺翻落去。好啦，炸到佢咧差唔多金黃色咧，我哋就開鍋搶翻下佢。好啦，好，咁我哋將佢擺埋一邊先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開始煎個麵底啦。我哋俾少少油，好啦，我哋俾少少油落去，慢慢煎佢。我哋煎到佢一邊金黃色咧，就有少少金黃色咧，就可以倒起佢，煎另外一邊。好啦，都係俾啲油落去，慢慢煎開埋另外一邊。好啦，咁我哋兩邊都煎香晒咧，就可以倒起佢啦。
好，我哋停乾啲油，俾張油紙索一索啲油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攞鉸剪剪開佢。跟住將啲蝦咧逐隻砌翻落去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咧就埋個星洲醬。好啦，俾啲葱花，俾啲油爆翻佢先。跟住我哋落少少水落去，同個星洲醬大概1:1左右。跟住我哋俾少少鹽，少少糖要多少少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可以埋啲粉落去啦。我哋埋芡嘅時候咧，唔好埋咁結，因為咧我哋轉頭落啲油膽落去咧，佢就會再收緊嘅。好啦。咁星洲醬炒麵就做好啦。咁我哋炸蝦嘅時候咧，一定要落蛋白漿去炸啦，咁先企身靚仔嘅。咁咧啲麵咧一定要煎到兩面都金黃色啦。咁星洲醬個斤兩咧，我就擺喺個留言區度，大家自己去睇啦。好多謝大家。